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lorence。香港花藝協會好耐都冇喺 YouTube 呢個平台度同大家見面啦。咁一年20個月呢，我哋嘅會員會每一個月呢同你哋發放一條全新嘅花藝示範片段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跟住呢，今個月就係由我開始，咁我會示範一個呢係用亞加力條去做一個比較現代感、好簡單，你哋喺屋企都可以做得到嘅花藝示範。咁希望你哋鍾意啦。春天嚟啦，咁我哋咧好多時都會有一啲屬於木質嘅資材啦，例如小手球啦、雪柳啦，咁同埋大家會見到喺我旁邊嘅櫻花。咁櫻花咧係香港好多人都會好中意嘅花材。咁櫻花我哋平常咧多數都會係插水嘅。咁因為咧呢一啲屬於 woody stems 咧，你用花嚟去處理佢咧就唔係咁好，因為佢上水上得唔好咧，佢就開花開得唔靚。咁但係插水，如果我哋平時買翻去，可能你哋會擺喺個花樽嗰度。咁又覺得我想做一啲造型，咁所以今日咧我就會運用咧呢一個亞加力膠條。咁亞加力膠條咧，你可以喺一啲大型嘅書局啦，或者係五金店啦，都有可能有嘅。咁亞加力膠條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嘅粗幼。咁我呢個係大概0.8 cm 度，佢個軟硬度啱啱好，佢唔係太硬，咁但係佢亦都有足夠嘅 support 可以俾到你哋。咁咧，你見到我旁邊咧，其實我已經咧係做咗一個簡單嘅，呢個係屬於一個倒三角形咁樣姿態嘅亞加力嘅 structure 啦。咁點解我會揀用亞加力膠呢？其實因為佢好通透。咁如果我哋平時可能會用一啲木質嘅材料，譬如話棗木啊，去做一個 structure 咧，咁因為佢嘅線條咧比較深色，咁如果你再加上咧呢一啲櫻花呢啲枝條咧，可能你就會覺得嗰個 structure 咧就會好多線條，咁又未必咁靚。咁所以咧用亞加力膠條個好處咧就係第一佢通透。第二，佢夠硬淨，咁你就可以咧搭建到一個唔同形態嘅造型，去適合視乎你自己想要嘅一個 style 咁樣啦。咁但係見到咧下低我亦都有一個平盤，呢個膠盤，咁就係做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將佢坐喺上邊，咁然後你放水，咁要有水嘅話咧，咁你上高啲花材咧就可以保持到好新鮮啦，你又好方便可以換得到水啦。咁我跟住咧就開始示範，我哋可以點做咯噃。嗱，你買翻嚟嘅亞加力膠條咧，佢有一定嘅長度嘅，咁可能你會用唔晒咁長嘅長度，咁你可以點咧？咁其實咧可以咧，你係用戒刀。如果想佢容易啲嘅話咧，你就係用火彈一彈佢嗰個刀片，等個刀片就熱咗之後咧，跟住然後咧，你就喺個亞加力膠條上高咁樣揼揼框咁樣佢戒完咧，其實一拍咧佢就斷㗎啦。其實非常之容易嘅，咁你可以戒到佢咧係唔同你想要嘅長度，咁然後跟住咧你就可以紮作做你嘅 structure 啦。咁你見到呢度咧，其實我係做咗一個好似螺旋腳咁啦，我將4至5支綁埋一齊。咁今次咧，其實我就會用索帶，咁佢好方便，亦都好快捷咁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造型出嚟嘅。咁當然你話你如果想用paper wire 綁，咁都可以嘅。咁只不過咧，可能個綁點咧你要綁得實啲，因為咧亞加力膠咧佢比較滑面。咁如果你係要用綁而綁得唔貼咧，咁你可能個 structure 就會喐嚟喐去，咁就唔係咁好做嘢啦。咁但係我呢度咧就係用索帶嘅。咁索帶嚟講，你就需要係綁到佢四邊都係可以鎖得實佢嗰個空間。咁其實咧你就已經可以做得到噶啦。咁但係另外一點咧就係，因為你見到頭先我都講啦，索帶咧佢雖然係會比 paper wire 嗰啲比較可以容易啲、方便啲同埋實淨啲去做到佢，咁但係咧佢又唔係完全咧都可以完全唔喐嘅，所以咧佢有個好處就係，如果你覺得我想將佢調校一下嘅時候咧，佢仍然係可以有少許嘅活動空間，咁咧你可以咧慢慢 adjust 你個角度，咁同埋咧呢一啲嘅異材質雖然佢係屬於膠嘅類別，咁但係我哋平時都成日講環
保啦。但係因為佢咧唔會凋謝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循環再用。你今次可能你做咗一個係倒三角形，下次你話我想倒翻轉佢，我想做一個好似塔咁嘅形，亦都可以啦。咁所以佢係循環再用嘅時候咧，咁我就覺得其實都係非常之環保嘅一個概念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做咯喎。咁我哋可以將我哋嘅花材加入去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都係攞翻我哋最中意嘅櫻花啦。我哋將個櫻花咧就綁喺佢嘅四邊。咁同樣啦，如果我哋加個櫻花入去嘅時候咧，我哋係都需要用索帶去固定佢嘅。咁佢有統一性啦，唔會話突然間又有啲係索帶，有啲就係 paper wire 咁。咁我哋咧都係沿住翻佢個枝條嗰個位度，咁樣去綁落去。咁嗰個櫻花咧係要掂到水嘅，係到底嘅。咁我哋其實只需要一個綁點咧，佢就可以穩固得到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將嗰個櫻花再加高啲，咁但係佢又唔夠長可以掂到水喎，咁我哋可以點呢？咁我哋就可以咧幫佢加一個試管，然後先至再綁上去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 paper wire 啦，先係圍繞咗個試管綁實咗佢，跟住然後咧再將佢固定咗喺嗰個櫻花嘅樹枝上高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套上去啦。嗱，咁大家咧見到我已經將啲櫻花咧加到變成一個倒三角形嘅塔咯喎。咁當然呢度有2層啦。咁如果你想佢再高啲或者再豐盛啲，咁你可以喺個圍邊度咧一路咁加落去嘅。咁咧做完呢一個之後係咪完咧？未完嘅。咁我哋加第2個異材質啦，而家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咧就有一啲叫做椰絲嘅包裝工具。咁其實呢一啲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啲咧係人哋攞嚟做一啲禮盒，攞嚟擺喺入邊墊底，咁然後就鋪一啲好名貴嘅可能一啲藥材啊，或者可能係一啲好 delicate 嘅嘢。咁我哋咧就好好用嘅呢一個椰絲。咁但係點解要加呢一樣嘢落去咧？第一，咁咧你將佢捏下咁擺入去咧，佢會好似一個雲朵咁樣，佢喺佢嗰個中間。咁我哋可以俾到佢有一個少少嘅imagination 啦。咁有時插花咧，你哋都係需要有一啲可以俾你 imagine 下、思考下嘅空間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呢一個雲朵咧，第一佢好輕啦，咁佢可以唔會加多咗個重量俾呢一個嘅作品。咁同埋咧，佢可以加密咗嗰個空間。咁一陣間你就會睇得到咧，點解我要加呢一個好似雲咁樣嘅椰絲嘅物體啦。咁咧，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我哋都可以輕輕咁咧就遮到中間有一啲 mechanics。雖然佢都好乾淨啦，已經咁嗰啲都只係一個透明嘅亞加力條啦。咁但係可能我哋有啲綁點你都想有少少遮蓋，咁你就可以加佢落去。咁但係呢一個咧，你又唔好加得太密喎。如果你加得太密咧，咁又變咗佢做咗個主角，咁你又其他啲花咧又好似唔係好覺得睇唔到佢啦。咁我哋咧將佢咧稍微輕輕咁搣鬆少少，唔好太密。咁因為太密咧，一陣間咧我哋有啲嘢咧就做唔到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稍微四邊都俾多少少佢先，唔好太厚，唔好太多，鬆鬆地咁，慢慢加入去。咁我哋都可以利用嗰啲枝條啦，卡一卡佢，等佢可以承托住佢，咁佢就可以喺嗰個花同花中間咧有一種穿越雲層嘅感覺啦。咁佢咧係乾嘅物體啦，佢又唔怕你濕咗水，佢都唔驚嘅。佢係可以擺放好耐嘅。嗱，咁我哋都大致上咧都加咗一啲
呢一個嘅椰絲嘅物體。咁其實佢咧有好多顏色嘅。如果你話下一次做嘅時候，你話啊，我想佢多啲色彩，咁其實咧你可以買佢有紅啊、黃啊、藍啊、紫啊，咩都有嘅。咁你可以上去淘寶咧望一望，你就會揾到噶啦。咁但係佢咧有好多即係一絲絲嘅感覺啦。咁譬如如果你話，哎呀佢好似好亂，好似頭髮咁，咁你可以修剪下佢又得。又或者你話唔緊要啊，我覺得佢 natural 咁樣都好靚，咁你咪由佢有少少絲咁樣吐出嚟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咧都加咗差唔多嘅份量嘅呢一個椰絲呢個物體啦。咁跟住我哋就點做咧？跟住我哋咧就可以加其他花落去啦。咁加其他花嘅時候，頭先我哋本身咪已經呢啲綁好晒啦。咁其實嗰個櫻花啦，再加埋啲亞加力條咧，佢都已經係俾咗一個好好嘅 grid 佢，即係一個架構。咁佢中間咧嗰啲花嘅空間咧都唔係好多。咁但係再加埋呢一個椰絲嘅時候咧，其實就可以運用佢嘅密度嚟到咧，將啲花卡住咗喺中間嘅。咁所以而家咧，我就繼續再加啲色彩俾佢啦。咁啊，呢一個係西施百合啦，都係香港人好多或者插花界大家都好中意嘅花，因為佢好襟同埋佢好靚。咁啊，我哋咧就將佢剪到差唔多啱嘅長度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慢慢咁樣套入去啦。咁你可能要喺個底度托住佢，咁然後咧慢慢咁樣咧就將佢卡入去中間。咁咧 make sure 咧嗰個花腳咧係要到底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加咗呢一支，咁亦都加多一支喺佢嘅對角啦，等佢有個平衡。咁你自己去判斷你想加幾多啦。咁因為有啲加得太多咧，又未必係一個好處嘅，因為佢會令到佢個 feature 又太大咯。咁我哋就揀一支合適嘅，同佢個樣差唔多，但係個枝條又可以配合得到底嘅，因為佢要飲得到水啦，喺個盤度。好，咁我哋已經將佢兩個加咗落去咯噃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又可以加其他嘅花啦，咁等佢豐富啲。畢竟新年啦，咁我哋梗係想啲花材比較豐富啲嘅。咁我哋呢度咧有一個好靚嘅顏色嘅喎，咁呢個叫樹蘭。咁樹蘭咧係好襟嘅，佢都係蘭花嘅一種。咁我哋咧亦都係咁樣將佢擺喺側邊啦，或者中間。咁啊，前後咁樣去俾一個點綴佢，高高低低咁。可能呢一個就低返少少。咁係咪加咗呢一個椰絲落去呢？佢成件事又好穩固，咁你又可以將嗰啲花咧擺喺中間，咁啲花同呢個椰絲之間呢，又好似坐咗喺個雲中間咁樣啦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呢，就再加多少少其他嘅花啦，不如咁咧呢度有一個呢好靚嘅，咁呢一個呢係日本嘅小牡丹，咁啊雖然佢個樣一啲都唔細，但係佢好襟，同埋佢個顏色好豐富嘅，咁我哋呢就要加佢喺一啲前方，等大家都可以望得到佢嘅地方。咁或者我哋又可以加啲喺佢嘅後方啊、中間嘅位置，咁等佢咧四邊咧都會有花可以俾人見到啦。好，咁我哋又完成咗咯喎，咁咧我哋已經係將啲花深深淺淺、裏裏外外咁加咗入去啦。咁到最後咧，咁我哋千祈唔好唔記得係要加水啦。咁我哋做起晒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喺個底盤度加水，加到佢咧起碼要浸到啲花腳1寸以上，或者啱啱好到個盤邊，咁佢咧就可以保持好多日都好新鮮噶咯喎。咁希望你哋中意呢一個 design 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